講下我食啲咩先啦。咁咧一人份咧14蚊咧就細份嘅，咁用翻排骨自己嘅肉汁嚟煮嘅，冇嗰種煎焗嘅香味。咁咧有啲薑絲同埋葱粒，靚都靚，不過真貴26。各位觀眾，我所在位置順德，而家啱啱夠9點啊！嗱，話説咁嘅，上次我嚟順德嘅時候咧，我咪食過一個排骨飯嘅。好老實講啊，當時未如人意，係啊，不怎麼一樣。咁啊，今次咧我就嚟容邊食排骨飯。咁啊，呢度咧就係、至少佢個名係最響嘅嚇。不過事實上我食過幾次咧，都係唔錯。咁啊，今日咧嚟補翻上次食唔到靚排骨飯嗰條數啦。咁啊，喺廣州市區揸車過嚟，大概1個鐘頭左右就到得到㗎啦。咁啊，呢度咧又係美食集中地嘅同時，又係一啲工廠嘅集中地嚟嘅嚇。咁啊，天氣超熱，35度啦已經。自從呢個容邊排骨飯出咗名之後，附近啲餐廳好似生意都好咗喎，仲有水牛奶添嚇，就喺前邊嘅要食飯嘅地方。你諗唔到咧，喺啲廠裏邊係會有排骨飯嘅嚇，叫先啱。我都記錯咗喺對面呢度呢個口入去嘅。咁其實好多博主咧嚟到順德啊，都係要嚟呢度試下噶啦。咁啊呢度咧，除咗遊客嚟咧，其實都有好多本地人嚟嘅嚇。咁啊，我係都唔算本地人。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工廠嚟㗎，附近好多工廠啊，包括餐廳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個工廠嚟㗎。嗰啲廠房咧改建而成嘅，已經唔記得第3定第4次過嚟呢度食嘢㗎啦嚇。咁啊，最初就疫情嗰陣喺舊嗰邊食，嗰邊咧就坐得擁擠啲嘅。咁啊呢邊咧就坐得舒服啲，咁埋冷氣啊，各種都係夠，即使佢開到個門咁大都好，一有風扇加冷氣咧，就唔會話好熱。哇！今日真係好熱啊！落雨又話落雨唔好啊，30度梗係唔止啦，外邊點知30度啊？講下我食啲咩先啦。咁咧一人份咧14蚊咧就細份嘅，咁啊我好肚餓啊！今朝都未食早餐，所以叫咗個38蚊中份嘅。咁中份咧，你就可以揀下邊呢啲啦，粉腸啦、豬肝啦、魚仔啦、肉丸啦同埋排骨。咁由於一啲不可抗嘅因素，簡單啲嚟講就係尿酸高。我唔敢再食啲粉腸啊、豬肝啊、魚仔嗰啲。咁啊可以肉丸嘅，咁但係我又唔係太肉丸嘅喎，所以都係淨排骨。當你加一個白飯，咁啊1蚊，咁啊白飯咧係任裝嘅嚇，咁同埋咧天氣太熱啦，加支咁嘅嘢啊5蚊。白飯咧就喺我後邊嘅，裝白飯就唔好講咁多嘢，因為佢係咁嘅，佢係以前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嗰啲飯堂飯咁啊，自己去滗嗰種嘅，咁啊打開個蓋，咁啊都 OK 乾淨㗎嚇，嗰啲殼啊嗰啲吊住啊，唔會太污糟。我而家係等緊我個排骨飯，佢係點咧？係乾蒸。乾蒸即係個鑊咧係乾嘅，咁啊然之後唔加水，就係攞嗰啲肉汁咁樣啊，自己嘅肉汁啊，嗰嚿排骨嘅肉汁咁去加熱佢咁嘅咯。你哋可以食得到幾多碗飯咧？我唔知啊，就係事情係咁嘅。大家都知道啦，我女咧已經去咗寄宿學校啦，咁啊屋企係得我同夫人嚟食飯嘅啫。咁啊接落嚟可能會少啲去買餸。睇情況，因為佢星期6日佢係翻嚟㗎，但係翻到嚟食唔食我煮嗰啲飯咧又唔知啦嚇。但係我今日會買幾條菜嘅，係啊，買啲菜咁樣都要食飯啊，食翻之前食剩嗰啲咪得咯。另外咧，佢哋仲會提供生滾粥㗎，13蚊2種料，咁啊15、20、25。咁多料啊！咁啊，除此之外，當然仲有燒酒啦。燒酒啲款式仲多過食嗰啲喎嚇。至於呢邊咧，睇緊世界盃啊嚇。格仔嘅後邊係世界盃，呢個係挪威對塞內加爾啊，2-1而家打喎。
飲茶，一路食排骨飯，一路睇世界盃，呢啲體驗都好特別啊！啊，今日真係太熱啦，同埋都琴日又瞓得唔係太好，希望食個排骨飯會醒神啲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嘅排骨啦，咁啊呢個係貴啲㗎嚇，呢個係大份嚟嘅，咁啊細份就要當翻佢一半都冇㗎，係啊，係會幾少㗎。咁啊如果你係唔係住喺附近嘅，唔係好容易過嚟食到嘅，我覺得咧你係叫個大份嘅，尤其咧如果你好肚餓嘅話。講到容邊排骨飯咧，其實就係指呢一間嘅20年嘅老字號嚟㗎啦，咁啊。好多咧都可能會叫容邊，因為容邊係路名嚟㗎，佢唔係話其他唔可以用㗎。咁啊，但係咧，如果講到分店嘅話咧，佢係冇嘅，只此一家嚟嘅啫。咁核心咧就係乾蒸排骨呢一個啦嚇，一個鐵鑊嗰度唔落水，咁啊猛火明火焗到咧用佢佢自身嗰啲肉汁啊同埋個碟嘅熱力咁去加熱佢嘅，咁啊。骨都有味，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煮排骨嘅器皿咧，係呢一個係個碟啊。咁用翻排骨自己嘅肉汁嚟煮嘅，咁當然啦，煮之前係醃過嘅，通常係呢種排骨嚟嘅，有肉有骨。咁佢咧係少少黐住喺下邊嘅，咁咧。有時候老闆咧佢會俾佢鏟起佢，咁呢度唔算黐得犀利啊，就唔使鏟咯。其實我都食過幾間唔錯嘅，但係咧都係本地人食嘅居多㗎嚇，就會攞個鏟會乾身啲嗰啲就，佢咧係有少少咧煎焗咁嘅口感㗎嚇，有少少燶嘅。幾好啊！啲人咧通常就係朝頭早啊，凌晨即係嗰啲收蘇阿叔咧，佢係好早起身㗎。係啊，咁啊而家睇埋世界盃就仲好啲啦。咁啊話説呢排咧，端午節啦，下龍舟啊，咁啊〜今日其實已經係靜咗落嚟㗎嚇。早幾日咧聽講話呢度都好火爆啊，嚟睇龍舟啊嘛。不過最熱鬧咧一定就係過翻去跌滘嗰邊嚇。咁啊，另外咧有樣嘢大家要注意啊，食呢個排骨飯嘅排骨咧，其實咧佢係會幾多碎骨㗎，佢唔係嗰種全部都係軟骨嗰種啊。食嘅時候冇必要小心嗱，唔好。咁佢啲肉咧都係肥中大瘦，以瘦為主嘅，好似呢一個咁樣。好多美食啊，好多餐廳啊，好多時候火爆咗之後咧，其實佢係保持唔到個水準嘅。咁我認為咧呢度其實仲係可以保持到嘅，太多啦，保持唔到水準。而且個價格方面咧，亦都唔會話大幅提升咁樣，因為本地人都要食噶嘛。其實最主要係本地人食嗰個。遊客係次要嘅，係啊，咁所以咧佢推出呢啲，因為本地人唔會飲呢啲，咁靠呢啲賺多啲咯，有少少酒香嘅，佢落咗啲燒酒，係啊，咁樣一隻排骨你可以食到幾多碗飯。如果你喜歡嘅話咧，仲可以飲翻杯啤酒，其實有啤酒供應嘅已經，係啊，不過我開始冇可能再飲啤酒啊。咁你食個過程咧就要不停燜佢嘅，但我都唔知係唔係啊嚇，唔知係咪改良過？以前咧黐得好實㗎，好實㗎，而家咧感覺好咗喎，但又唔會冇嗰種煎焗嘅香味，咁咧有啲薑絲同埋葱粒，下邊油唔算多喎，幾好。以前好似仲有雞煲同埋乾蒸雞嘅，而家冇。乾蒸就係
粉腸、豬肝、魚仔肉，因為其實食得咧，我真係好想試下豬肝。咁我慢慢食下，食飽之後咧就再行下市場，附近嘅市場咧，又或者我開車去另外一個市場，到時睇情況啦嚇，睇天氣嘅最主要。哇！真係好熱。有啊，好似龍船飯咁啊，都係呢種膠凳，哈哈。哦，講咗幾句，挪威已經3-1咯喎。好，我又翻車上邊啦，哇！真係好熱啊外邊。先頭咧同大家講個故仔，先頭其實係咁嘅。其實我喺落車去到食排骨飯嘅路上咧，我係覺得自己好似中咗暑咁。我唔知係即係作嘔作悶嘅感覺啦。究竟係熱嗰頭啊，抑還是係肚餓啊？我真係唔知。不過啊，我食完第一碗飯之後咧，嗰種令到你惡心嘅感覺咧，就慢慢減到。而家個人真係精神翻少少。咁啊，點解會搞成咁樣？又天氣熱啦，就真嘅。今朝咧，因為我嚟得太早啦。我諗住去充個電先啦，充唔入啊！哇，咁個人梗係第一個充唔入，曬住咁樣。你只係通常充電喺戶外噶嘛，咁啊曬咗下喎，充唔入，咁啊充唔入啦。佢唔係入，充唔入係好慢。咁然之後再換我哋個裝，另外一個裝管理得比較好 BP 嗰啲嚟㗎，都係好慢。佢一陣快一陣慢。似咩咧？香港觀眾可能會知，好似中叉，即係中速嘅叉電嗰種感覺嘅。咁啊，我估啦嚇，我估啊，會唔會係因為天氣太熱？因為佢啲戶外噶嘛，咁啊，佢會令到嗰個充電嘅時候肯定係會發熱噶嘛。佢可能保護唔好着火咁啊玩完，可能降低個速度。我估啊，全部都係估啊嚇。而家咧我就咁啦。原先我諗住去個商場行下，唔係去個市場行下，就買2條菜。冇啦，咁熱咪搞啦。我而家咧就揾到一個商場，裏邊咧有 Tesla 嘅充電啦，又有即係總之好多牌子嗰啲室內充電好好嗰啲。咁咧就喺呢度附近過去揸車11分鐘嘅啫，就唔好搞啦。咁同埋咧借呢個機會咧，我亦都同大家預告一下，因為咁熱嘅天氣咧，接落嚟咧我唔會經常地喺戶外度行啊，尤其咧呢種地方。即係，如果我翻到市區，廣州市區，我都係會用行嘅嚟拍攝嘅。接落嚟呢2個月咧，尤其外邊呢啲咁樣嘅天氣咧，我大多數咧都會喺架車度講嘅啫。咁啊，商場梗係落車同大家講啊，因為冇必要啊曬親，因為都唔後生噶啦，而且咧都後生都唔曬得啦，係咪先？咁我哋出發啦，好嘛？係喺度過去11分鐘嘅啫。我啱啱好亦都係開門。咁如果嗰度係有超市啊買小菜，因為而家個女唔喺屋企食飯咧，其實唔使食咁多㗎。係啊，我部機咧，好啦，咁我哋就出發啦。佢哋呢度咧幾好啊，而家有埋停車場添啊，免費㗎嚇。不過咧就只限用到3點嘅啫。咁係啊，係人都入得嚟㗎，但係就只限用到3點咯。嗱，一樣係有其他食客嚟㗎，同埋咧外邊呢度係好窄㗎。啱先嗰位先生開特斯拉嘅都係擰幾手先擰得到入嚟，我先頭都係呢度實在窄㗎。先頭咧我喺呢度咧開始 O K 嘅時候咧，都有架車喺後邊，佢都已經好客氣啊，冇撳喇叭。其實我個撳喇叭輕輕撳咧，都係一個好文明嘅方法嚟嘅，但係佢冇咯。咁啊，至於我哋咧就喺呢度出翻去啦啊！喺呢度轉左，咁啊呢條路啊好有趣嘅，個名叫天河路。咁大家如果想嚟呢度嘅話咧，其實地鐵再轉車會好啲咯。係啊，再打車啊，咁樣係會好啲嘅。咁至於我而家就將嗰個坐車嘅方案就擺喺屏幕嘅上邊，咁啊希望幫得到大家啦嚇。呢度好似直頭就叫天河村啊，即係屬於容桂、容邊咁嘅，但係唔重要，因為你講容邊排骨飯咧喺地圖軟件度一搜索咧就搜索得到嘅，你就輸入容邊排骨飯，咁你就可以揾得到。無論你用乜嘢交通方案都 OK 嘅。我哋喺呢度轉左，咁其實附近都好多商場啊。
我哋有個大啲嘅啫啦，前邊有隻海洋公園咁嘅喎嚇。尤其如果你哋港車北上，其實可以揸架車過嚟呢邊行下㗎。不過就即係注意，即係天氣太熱啦嚇，暴曬咁啊。其實我就 OK 嘅，我好眼瞓，我波都冇睇嘅。係個老婆咧就成晚都瞓唔着。我出門口嗰陣佢就瞓咗陣，所以今朝我冇叫佢過嚟。最囉囉攣就係個老婆，我同你講啊，走嗰陣又話咁樣好多嘢講嘅。琴日走嗰陣，所以其實當然嗰部分冇錄影俾大家睇啊。我哋又去學校邊買咗啲桶嗰啲咁樣嚟俾個女。咁佢第一次寄宿校梗唔識㗎啦。咁我就笑個老婆啊。其實我自己咧，即係初中嘅時候咧，都係好唔成熟、好幼稚，即係好樣樣都係阿媽話點就點啦咁。但係其實確實咧，去咗寄宿學校之後咧，整個人係會成長咗嘅。只要嗰個寄宿校咧環境越差、條件越差咧，越係磨練得到人嘅。希望個女可以磨練到咧，佢已經算係比較獨立㗎啦。佢唔係嗰種咩都係，阿媽唔搞啊，鞋帶我都唔識綁，佢就唔係嗰種嘅嚇。我哋講翻條路啦，得呢邊咧呢啲路啊，呢啲大路咧，其實就幾好行嘅。咁梗係有貨車㗎啦嚇，冇貨車順德都唔係順德啦嚇，順德南海都好多貨車㗎，大平板大拖頭全部都會有㗎。咁港車北上咧就一定要留意啦。咁但係咧好處就係唔似廣州會行咯，不過港車北上廣州都唔限行㗎嚇，真係好啊！我哋就一直去應該前邊嗰個啦，如果冇搞錯嘅話就8分鐘就到了。好多呢啲麥豆車咁樣，香港咪叫麥豆車啊，我哋會叫翻泥頭車水泥車呢啲啦。上到嚟嘅話，如果大家係揸車，就唔好好似香港咁樣行錯路，因為早幾日咧我都睇見有一個中港牌喺香港入錯線，入咗去條逆行車道。呢邊都好多車喎，我哋應該喺呢度轉入去，係嘛？咁充電咧通常都係負2嘅，啱啦，就係呢度。呢個商場我係第一次嚟㗎，裏邊都有特斯拉超充其實順德好多㗎。如果我嗰個而家我去領克嗰度充如果充唔到就去特斯拉充呢個應該係負2我要落去。我都好闊落嘅，唔似某啲商場咁，譬如好似保利嗰啲商場係會好窄嘅停車場。哇！你睇呢度幾闊，幾好喎。我當然啦，亦都有一個原因就係嚟得比較早嘅啫嚇。咁但係揾叉電即係充電咧，就要望下先通常。好啦，咁我咧就已經係插好支槍啦。咁喺呢個充電站香港咪應該咁講，英文應該讀 Zeekr 內地會叫極氪。咁咧好消息咧就係正常，一切如常，仲快過去特斯拉充。我對特斯拉充呢度120幾嗰個字咧90嘅啫，該會啦。既然坐喺度又同大家講下古仔9位車主已經離去啦。咁事情係咁嘅，嗰個應該係私家車嚟嘅。事情係咁嘅，通常咧以往就係專屬嘅，即係譬如以前個特斯拉咁，只可以俾特斯拉充嘅啫。咁但係依家咧就可能國家規定或者係各種原因啦，我唔知點解就其他牌子都必須要俾其他牌子充就係咁啦。咁點解咧？以前係咁咧，因為以前咧揾充電位其實係好難㗎。咁譬如話我係特斯拉呢個牌子咁樣揾唔到充電，咁佢為咗提供優質嘅服務俾客戶，佢嘅價格係會貴啲，但係嘅同時又會淨係特斯拉先充得到。咁但係因為充電樁會越嚟越多㗎，
就唔存在話搞到譬如話我4架特斯拉霸咗人哋極黑嘅充電位，佢充唔到，冇呢啲咁嘅事嘅嚇，冇噶啦，依家就好少嘅。包括到今朝咁，我見到幾個充電位咧都係正常充得到㗎嚇。咁極黑呢啲車一樣係可以去得到特斯拉嗰啲充咁俾錢㗎嘛，而且佢可以買到充電卡，包括我都可以買啲充電卡㗎，係啊。仲有古仔係咁嘅，其實原先咧我就計劃今日咧就出發去福建嘅，咁啊開車過去玩下，但係咧就實在太攰啊呢排，咁啊推遲1個星期。咁你點解我一定要搞清楚個車得唔得咧？係你開車去福建嘅話咧，到時架車唔得就好睇到飛起啦啊！不過唔怕嘅，去到潮州咁上下，如果真係衝唔入邊，就已經係要翻嚟㗎啦，啱唔啱啊？咁當然啦，而家係冇事嘅，而家即係。我極有理由相信仙頭嗰度係因為佢嗰個充電啊太熱啦，佢要熱保護啊咁樣咯。咁唔好理佢啦嚇，充得到就得啦。而且咧唔貴啊，呢啲通常呢啲專用嘅充電咧都係會比較貴嘅，奔1.2蚊啊我充。全天都係咁，如果佢哋係自己車主嘅話，可能佢會送俾佢個買車嘅時候送充幾多度電咁嘅咯，係啊，咁sell 車啊嘛，係咪先？好啦，唔好講咁多，我話充一充先，充完個電咧，先至再上去商場行啊。而家咧仲可以睇下報添。特斯拉其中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佢充電係要比其他慢嘅。96嘅就淨係得嗱，而家算唔算好咧？其實正常係96㗎。咁人哋嗰啲車你知唔知充到幾多啊？比亞迪嗰啲啊，你知唔知充到幾多啊？充快多5到6倍到啦，係啊，真係快到係可以一入去就擺低，包括先頭嗰啲車咧。呢個94啊，我開到我嗰個充電功率，佢係開到250㗎，250啊，係3倍咁滯，都唔緊要啦，夠就得㗎啦。原來係咁㗎，喺呢個商場咧都有特斯拉充電樁，不過咧僅供港澳特斯拉車輛使用啫，可以用到歐標啦。咁啊，第二日各位特斯拉車主翻到嚟順德啊，可以搜索呢個海駿達城地下停車場負3 H 區啦。方便好多。都係商場啦，咁其實先頭我行咗一小部分，因為要揾洗手間啦。我喺下邊超市嗰度上，喂幾好喎商場。首先咧夠闊落啊，第二咧公共座位係多嘅。仲有美斯添，呢個係賣咖啡嘅。呢個商場咧會唔會話嗰種係唔係都做住先嗰啲招租咧？你睇金鋪就知㗎啦嚇。嗱呢幾大都喺齊度啦，係咪？又金至尊咧，又周生生、周大福咁就夠㗎啦嚇。我哋有一個唔係好熟個牌子，呢個唔係賣金㗎，呢個係賣寶石㗎，嗰啲玉石啊。咁啊上邊嗰兩層就餐廳嚟嘅，而家呢個時間段就唔餐廳住啦，因為都係唔係喎11點半喎都嚇。前邊係咖啡店，咁下邊有呢啲活動場所俾小朋友喺度放電㗎啦。呢個商場幾好喎，大嘅係好大嘅，同埋啲冷氣咧非常之夠嘅。咁啊，但係咧，當然啦，今日一個工作日，其實就冇乜人，都唔係嘅，都多人㗎。因為啲小朋友放假，唔知啊，有6福都有啦，係咪？咁啊，前邊咧賣手提電話嘅，幾大牌子都見得到啦，化妝品咁啊幾好嘅商場，即係唔係嗰啲咧？你肯俾錢咧，我就租俾你㗎啦，係快啲嚟啊！最緊要嗰種咯，幾好。咧咪話個人唔舒服嘅，咁啊食咗嘢之後咧，再喺架車唞一唞咧。醒晒，真係成個人舒服翻晒，應該就係熱親嘅咋。喺朝頭早嘅時候，琴晚又瞓得唔好嘛，之後喺車尾咗一尾可以係薑咁嘅喎。咁啊，仲有啲係賣衫㗎啦嚇。中間仲有一個呢個付費嘅，呢個係要付費嘅，玩嗰啲
呢啲吹氣嘅遊樂場。以前啊好多喺戶外啊，咁然之後一陣風吹咗去咧，就死幾個細路喎！真係啊，唔係我唔係講到咁下巴嘅，真係啊。咁啊，所以咧而家其實就唔俾喺戶外，好少之又少，咁啊都係移咗入嚟室內咯。好多手提電話牌子都有啊，蘋果啦、小米啦、OPPO 咧就唔見 vivo。不過聽講咧有 OPPO 係唔會有 vivo 嘅，其實佢哋好似係同一家嚟㗎嘛，係嘛？有 OPPO 冇 vivo。前邊呢度係賣衫嘅，同埋仲有酒店啊，係啊，希爾頓酒店啊，就喺呢度上邊嘅，幾好啊！真係，大家有機會翻到嚟順德咧，即係如果你想住得靚啲好啲嘅，喂呢度都唔差㗎嗬，希爾頓喎，幾好啊！呢啲牌子都有，唔係嗰啲即係好似之後我所講嘅俾錢係嚟嘅嗰啲商場嚟㗎。咁我落去超市買咗少少嘢先。咁如果等陣有胃口，我可能會再去食個茶餐啊。呢樓上嘅，因為我見到呢個係啊。等陣先講嚇，呢個商場樓下停車場又大，充電位又多，幾好。仲有奶茶店啦嚇，唔錯。我哋喺呢度落去超市買啲嘢，買幾條菜先。咩超市啦？咁萬民超市啊，咁個名啊，梗係冇話永旺啊咁響，但係其實裏邊都幾多嘢賣，就賣下啲小食啊、啲餅啊、手機貼膜啊咁咯。咁啊上邊嗰層高檔少少嘅，後邊都有奶茶店，都係超市啦。咁我可能會買一兩個杯麵啦。下星期遠行嘅時候擺定喺架車穩陣啲啊嘛，咁啊水啊架車就夠㗎啦，咁啊但係佢最主要咧就今晚嘅嘢食嘅啫嚇，今晚買幾條菜咁咯，咁啊如果有其他啱嘅我都會買嘅嚇。哦呢啲唔啱，呢啲唔啱。之後買菜喺呢邊嘅，咁嗱個商場係大嘅嚇，真幾大嘅，行起身都好闊落。冷氣又夠，唔會話哎呀煙煙悶悶，燈又唔開，冇，完全冇。啲貨物又擺得幾齊全，唔錯嘅。呢度就賣菜嘅啦，幾奇利喎。咁我哋係買青瓜嘅，琴日個老婆咧已經爭啲想買，佢睇見個青瓜咧藍色嘅，所以冇買咯。呢個係5.9蚊。呢個冇藍色啊嚇，呢個啦，只有2個人食飯啦，所以唔買咁多啦。有時仲會外出食飯噶嘛，買咗個青瓜，買咗個冬瓜，而係西瓜。我想買啲水果，不過唔係啲切開擺賣嘅，哇都唔平喎。不過呢隻瓜靚㗎嚇，20幾蚊啊！呢個瓜靚嘅，呢個美刀金美啊，更正金美係啦，靚嘅，但5蚊咯1斤哇！連哈密瓜都有得賣嘅，芒果啊，屋企好似就有芒果嘅。美刀麒麟係平少少，不過都要4蚊。其實如果食到現場食咧，呢種好嘅，10零蚊一契啫嘛。仲有香蕉，睇下啲榴蓮先，唔買都睇下。靚喎，聞到好香喎，哇！但係貴啊，26蚊啊，都係唔好睇啦。啲有觀眾講過咧，群組啲觀眾講啊，裂開嗰啲啊，買你都唔好買，睇都唔好睇嘅，啱㗎。但係咧，裂開咗啲啊，睇到裏邊係點咯，靚都靚，不過真貴，26。行過都覺得哇，太貴啦，真係。所以冇買。咁啊，如果係火龍果見到，我都可能會買，但未見到。呢邊係大樹菠蘿啊，提子。行去嗰邊就水產嘅，水產唔買，今晚先翻。哦，火龍果。嗱，呢度有火龍果，紅心。唔食咁多啊，買好啲咧，買2個啦。火龍果，個火龍果唔使點睇㗎啦。咁大嘅西瓜咧，我哋2個人咧食到個女放假都未食得晒嘅。接落嚟啊，繼續行。其實屋企仲爭啲牛奶，不過今晚先翻到去就唔牛奶啦嚇。咁睇下前邊仲有冇咩啱嘅
有啱就買，冇就翻去啦。雪糕，哇！雪糕正啊！呢度係賣水嘅日用品，齊嘢你呢度使咗30蚊都唔使，即食麵又其實最主要貴即食麵10蚊，其他嗰啲加埋20蚊，咁都合理啊嚇！火龍果12蚊半，咁啊其他都係幾蚊咁嘅啫。好似個好處咧就係架車嚟到呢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即刻上翻車㗎啦，因為架車咧就停喺隔離嘅啫，非常之方便呢度。而家我就上翻去啦。我想飲凍檸茶啊，係啊，想飲凍檸茶。咁我上去茶餐廳嚇，呢度咧仲要2個鐘頭係免費咁噶噃。幾好啊！我哋撳掣啲。都上邊仲有好多餐廳嘅，我入咗嚟都差唔多2個鐘噶啦，要加錢咯，6蚊1個鐘。咁都12點啦，咁餐廳開始多人㗎咯喎。呢個日料，對面係撈飯，仲有順德菜。因為我即係先頭講過啦，想食茶餐廳想飲凍檸茶啊，咁撈丁或西多士都得嘅嚇。咁最緊要係凍檸茶嘅啫。呢個係咩？呢個食魚嘅，應該係咪魚湯？魚好吃湯更好喝。江魚魚，即係嗰啲酸菜魚叫我。千拉麵前邊仲有。咁個茶餐廳喺邊咧？不過咧未揾到係一回事啊，幾舒服啊呢個身上，有陽光打入嚟咁樣，幾好。茶餐廳大頭力啊，佢叫做咁午市套餐呢啲咁多澱粉質就不必噶啦嚇。不過睇下價錢也不妨。49蚊個套餐應該係包飲品嘅，係啊，包飲品嘅，咁都唔算太離譜，還合理咧。順德人絕對食得起有魚啊！哇，咖喱魚蛋啊！呢個係咩？我揾翻個多士先，仲有炒牛河、瑞士汁雞翼、叉燒飯。今朝食個飯，我肯定唔會再食飯嘅啦。仲有咖啡、碟頭飯，三文治呢個咧會太甜，呢個我唔係好中意，多士嘅啫。第一個港式茶餐廳有冇西多士嘅咩？梗係有啦，係咪先？但係唔好意思冇套餐嘅，仲有冰火西多士添。全天套餐有辣沙麵，如果佢冇雞扒就好啦，因為咁大件雞扒睇見已經飽咗。其實呢個好嘅。小食仲有咩？炸魚皮、炸雲吞、薯條、雞翼、小食拼盤咁都 OK 啊，可以㗎啦。揀翻個凍檸茶、鹹檸七又有，檸七檸樂咁佢又唔算太貴。凍檸茶喺邊咧？呢個唔識啊！香港觀眾梗係識㗎啦，冇理由唔識嘅。就知道檸檬紅茶識點嘅就係標準咁係啊，19蚊，哇，仲貴過多士咁滯。咁都幾好嘅，整得又教點樣飲啦，係嘛？教點樣食啦，有好港式嘅感覺嘅餐台有呢啲咧。好嘅嘢食就到咗啦，第一個呢個，哇，好耐未食過啦。咁佢係切到4方一粒粒嘅，佢就唔係成件多士咁嘅嚇。咁呢個有少少唔同，不過睇上去都差唔多嘅啫。啲煉奶有點唔多，不過食起身就知嘅。另外咧就係呢個好飲啊！真係好耐未飲過咁好。
翻到廣州大家樂都不過如是，有少少香港飲到嘅感覺。不過佢咧佢啲冰啊係一塊塊嘅，唔係嗰種碎冰啊，少少有唔同。不過我接受到㗎。凍檸茶其實我係冇乜抵抗力嘅啫。同埋同大家講一個秘密啦，其實我頻道咧開始嘅時候咧，我有諗過起個名叫凍檸茶，不過由於咧太似你哋熟悉嗰位阿西先生啊，即係好似一模一樣抄出嚟，所以我就冇繼續諗落去。係嘅，試下先。咁話個凍檸茶咧真係好有香港味道嘅。呢個咧就冇跟得咁貼啦我都係會中意翻一啲咧，即係真係攞件多士啊，而唔係呢種四方粒嘅。咁但係其實食起身都係會熱㗎啦，炸過㗎啦，但係就爭啲啲咁啫不過都接受到嘅。如果喺廣州嘅話，唔計好貴好難揾嗰啲，都係去翻大家樂或者大快活會方便啲啦，食多士好好食嘅。咁至於凍檸茶，其實大家樂大快活都好一般，不過我成日飲佢個檸檬咧係呢種冇核嘅，係嘛？係啊，同埋穿埋檸嘅，冇核又貴啲，我都有核嘅。但係唔係勁多核嗰種，又冇嘅，冇核嘅，算係冇核㗎啦。我呢種係嘛？各位香港觀眾請告訴我，算係㗎啦。因為有核嗰啲咧，接落去咧啲飲管咧就會中咗㗎啦嘛。咁啊，你又要噴翻佢出嚟喎，咁就好似嗰個養金魚咁樣，可以。其實你哋食啲方年，你會唔會攞刀切嘅咧？到今日最後一場，呢個係阿爾及利亞對一支亞洲球隊，唔好意思，唔記得咗。嗰支亞洲球隊贏住喎，嗰支亞洲球隊咩？約旦係約旦。哇！呢度犀利啊！買化妝品係咁嘅，依家個現場直播直播緊㗎，有晒燈咁樣啊！啲 sales 姐姐就喺度講緊㗎。而家直播咁啊，跟住隔離呢個咧就係惡機嗰啲工作人員咯。而家啲生意咧咁做㗎啦，係咪賣化妝品我就唔係100%肯定啦。似係，但係又好似唔係。唔係啊，佢賣緊個煲啊，咁樣㗎。哇！現場試用啊嗱，試用到咁咯喎，哇！犀利！又嚟到晚餐時間啦，今晚淨係食芒果咋？咁梗唔係啦。唔係啊。呢個係飯前甜品。飯前水果啫嘛。好靚喎個芒果，我未食過芒果。咁你快啲食下。甜唔甜啊？好甜！哇！咁樣搣開埋添㗎喎，非常好啊！洗手先，知喎，係咪兩嚿都係我？甜啊！哇，清甜啊係，唔錯。今日我喺個超市爭啲想買芒果，突然間醒起好似屋企仲有啫呢個咧。同埋佢唔算好甜到咧，好似你個嘴會過敏嗰種。有啲食完個嘴咧，即係我自己都會嘅，好似會過敏。但係呢個唔會。冇錯。
係西朗市場買嗰個仔喺度玩手機，僆仔嚟嘅。咁啊，隨口講句，因為佢掛住打機啊嘛。5蚊定6蚊我唔記得啦，5蚊好似。個老婆就話：係咪唔夠錢爭啲上去公平正呢？啊西樂我唔會啊。咁佢翻嚟真係稱過，又真係夠稱。我今晚食牛肉。粉麵哦，粉乜個牛肉咁靚嘅？雪花嚟嘅，係嘛？49一斤。喺邊度買㗎？超市係咪金柏嘅？好似係。我唔記得啦，反正就係超市。我早幾日睇新聞咧，原來金柏都有贊助龍舟嘅。係嘛？係啊，通常都係嗰啲老細咧，即係有頭有面啊，或者靠附近街坊嗰啲老細咧，佢都會贊助當地嗰啲龍舟隊，贊一支咁啊得㗎啦。一年啊講下10萬、10萬、20萬、20萬咁嗰啲咁咯。咪攞冠軍啊，另外再俾錢咁嘅。金箔都有嘅，我見到。咁你切到好薄得㗎。係喎，因為個雪硬咗之後。雪硬咗，哦。有啲筋。白刀要夠利咯。好無味。如果係切得多，就用嗰個切肉機啊。係啦。係，不過切得少，尤其冬天。打邊爐。天熱啊，求其切下得。係。因為佢溶咗之後咧，表面呢度一溶，咁你咪切咗佢咯，一溶就切咗佢，咁啊你咪切得薄。你喺冰箱攞出嚟急凍咁啊解凍佢。得啦。好啦，開鑊依家。哇，好清淡啊！清淡飲食。飽晒。係。我啲冬瓜落咗先，因為冬瓜煮最耐嘅。仲有啲鮮菇係嘛？哇！呢啲清淡到不得之了啦嚇，不得之了啊！呢啲好似啲嗰啲架仔咁樣食法啦，好似係嘛？哎呦，會唔會落鹽㗎？都係咁易落少少啦，點都要落少少嘅。咁仲有咩啊？哦，呢個就係琴日喺吉之島買嗰個外海麵。係啊，試下佢咯。係啊，試下佢啦。唔使太多㗎，一人一個。江門㗎嘛。江門啊，佢寫住江門出㗎。外海，你知唔知外海係咩意思啊？外海係咩意思？即係江門對出嚟就係海嚟㗎啦，係啦，冇錯。古代啊，所以嗰度就係叫外海㗎啦。江門係海邊城市嚟㗎。你睇翻地圖就知啊。係冇珠海呢個地方㗎。好啦，咁啊嗰啲冬瓜已經煮好㗎啦，下一個階段咧就係擺啲牛肉落去。你係打算落晒啊？定還是係點咧？一半喎，好似牛肉火鍋咁喎。差唔多。係嘛？即係怕佢唔熟㗎嘛。係。嗱咁樣就唔會老啊，其實個火冇關㗎嚇。可以啦，係啦，因為喺個兜度仲係會有加熱嘅過程嘅，而且佢切得夠薄，可以啊。再熟。咁啊，先頭嗰個係我嘅，呢個係。不過我仲要翻呢啲湯。要翻呢一隻湯，但係呢啲因為佢會有啲腥嘅。就整咗啲浮先。係啦，咁你可以落少少胡椒粉落去啦，冇腥。一滾翻咧就。係啊。好清啊！就係要翻嗰啖湯。係啊，清晒。清湯。個麵未落啊？係，準備煮麵。咁就呢度就係。嗰啲湯底咁就好好味啦。攞鹽啦。即係落咗少少鹽啦已經。咁啊，再畢翻落去煮麵嗬。係啦。
家咪清咯。哦，係喎，真係清晒喎。我而家放翻嚟呢度。跟住就畢翻落去嗰度。係啊。做湯底。湯底，麵就另外煮。係啦，煮咗嗰啲麵嗰啲湯咧就唔飲嘅，係咪好清啲湯？好似清水咁啫嘛。呢個就係湯底咯。我加鹽落去㗎啦。哇，好健康啊！健康㗎，一個兩個人。唔係一人一個。外海麵就係咁噶啦，呢個已經係算闊條啊，佢係寫住係闊條㗎嚇。呢啲就係闊嘅。係，呢種係闊嘅。好多。咁啊，外海麵嘅優勢啊，個好處就係咩？佢係蛋麵嚟嘅，煮好耐都唔會爛，但係食起身又會好爽滑，但係又唔會好韌。冇錯，煮一陣就得㗎啦。至於呢度咧就落咗少少辣，少少嚇。外海麵咧，你睇起佢好細餅啊，但係煮起身其實都幾多。上次我喺江門買翻嚟嘅早餐食係星期六日，食咗都幾飽㗎。滑啲，爽滑啲。嗱咁啊，差唔多煮好㗎啦，3分鐘左右就得㗎啦。講3分鐘啊？係啊，冇咁你煮耐咗都得㗎。咁硬嘅唔得啦。係硬嘅唔得啦。呢就係闊啦。可能要再煮耐少少。再煮陣咁就得啦。冇錯。哇！呢個麵好襟煮。好襟煮係嘛？唔似喺上次。我覺得煮甜啊得。你食過甜麵？唔好啦，煮甜。以前細個老豆煮甜嘅麵，差唔多類似都係呢種咁嘅麵。哇！嗱係咪煮起身好多啊？係啊。其實等落去嗰陣係好少嘅啫嘛，係嘛？嗱呢度咧就係呢個魚仔啊，見啊！咁佢係兩竇㗎，有啲係大啲，有啲係細啲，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不過手機應該未必睇得清啊。咁啊啲魚乸生嘅，咁啊大概1個月到啦，就可以擺翻落缸㗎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呢度咧下邊有啲水草啦，呢個好靚嘅。咁同埋咧盞燈咧係唔可以一日開住㗎。咁啊有觀眾就睇見，點解會有啲綠色嘅嗰啲係生咗啲青苔嚟㗎喎？仲有嘢睇啊！嗱，夫人切緊牛肉嘅時候咧，我又同大家講下個魚缸嘅進度啦。幾靚咁喎，係嘛？佢生咗魚仔啊！嗱，就係呢個東西啦，呢隻係隻蝦嚟㗎，係啊！呢隻蝦咧，佢就專門去食嗰啲青苔啦。譬如佢而家就食緊啦，佢不停喺度食緊啦。咁啊，因為養得唔係好多蝦，所以佢係需要啲時間嘅嚇。佢咪一夜之間食晒嘅。嗱，呢度又有一隻蝦啦，不過 focus 唔到咁解嘅啫。然之後呢度有個泵嘅，個泵係咁樣好正常嘅嚇，有呢啲東西佢係啲菌類嚟嘅，生長喺上邊，都幾靚啊！可整得。咁啊點樣餵食嘅咧？嗱呢度啊，嗱就係呢個啦。咁啊國產嘅，冇睇個公仔好似韓國、日本咁，叫日清丸紅飼料啊，我都係第一次買嘅。呢個咧就餵大魚嘅。佢呢種飼料有趣嘅地方咧係咁嘅，首先咧佢係會喺個面度漂住好耐嘅，因為咧如果啲魚糧咧沉咗落底咧，佢就會第一條魚食唔到啦嚇，第二就係會沉住個底，污染咗個魚缸嘅，咁佢係會漂浮得特別耐嘅呢一種。第二個魚咧，因為佢呢一種魚啊，孔雀魚啊呢個叫做，佢咧食嘢咧係向上食嘅，就唔係向下食嘅。咁有時喺下邊嘅佢都會食。但係佢唔會食咁多嘅，所以咧啲魚糧咧漂得喺上邊越耐就越好，咁佢就會食得
食得越多㗎啦，目的就係令佢食多啲嘅啫嚇。即係如果全部食晒，咁咪唔會整污糟個魚缸，唔使一日又要搞衞生啊、抽水啊，抽得水多就不好的。嗱，至於啲魚仔啊食唔到咁大粒啊，點辦咧？又有另外一種巧妙啊！呢度啊，呢個試管裏邊啲咩？呢啲係蝦春啊！如果用我哋廣東人咁啊，學術啲啊，豐年蝦卵咁咧擺落去，咁一個咧就係其實係蝦春啊！大家可以知道一粒一粒細細粒嘅咁，因為啲魚仔個口細啊，佢食唔到咁大啊，咁佢唔食嘢唔得噶嘛，係咪先？咁以前咧冇咁多玩意嘅時候咧，有啲人啊仲會俾個雞蛋黃落去，咁啊唔係專門整個雞蛋黃俾佢，自己食剩少少攞嚟餵咁嘅。而家就玩意多啲啊，嗱一滴落去咁佢就會散開啊。呢個都散得唔靚，我滴得唔好啊，咁啲魚就會追住嚟食㗎啦。咁然之後咧，有啲會散咗落去下邊呢啲大魚，咪又會食咯。不過我呢個缸咧大魚唔係好多，等下遲啲多啲咧，遲啲多啲又再買幾條咯。嗰啲新買嗰啲大魚食嘅，佢漂喺個面咯，咁啲魚咪會食咯。咁啊偶爾咧又會換下其他嘅，但係咧養魚咧就一定要忍住手餵嘢食，唔餵佢又生得唔靚，餵得多又個缸好污糟，咁啲魚就會死㗎啦，咁噶咯。咁同埋盞燈啊唔好開咁耐，啊如果咪下邊啊全部變晒綠色㗎啦，好好玩嘅。至於呢度咧先頭餵嗰啲蝦春啊，嗱佢係一路漂晒落去啦，係咪？咁啊沉落去喎，呢啲會沉底嘅，咁沉咗底咁啊，始終啲魚食得唔正啦嚇，唔會全部食晒咯，咪係啊，不停沉落去啦。咁啊上邊嗰啲大魚咧，其實都會食呢啲嘅，但係咧上邊佢有新嘢食咧，呢個新嘢食咧佢就唔去食下邊嗰啲嘅。睇住啲金魚好放鬆啊！